Hello，我係羅怡琪 Raquel 啦。今年就參加咗 GC 上海實習計劃，咁就喺 Brand DNA 度實習啦。成個 GC 計劃呢，其實我第一印象應該係由 Ocamp 開始嘅。咁 Ocamp 嗰日其實係比較冇識到好多新朋友，反而因為我哋嗰組嘅人都比較內向，都唔太中意講嘢啦。同埋 Ocamp 嗰日嘅機制，即係可能因為時間太 rush 太趕呢，咁我哋就冇話好多機會去一齊傾偈交流，同埋嗰日好多嘢聽，好多出發嘅資訊啦之類嘢要聽，所以冇話真係識到好多朋友。咁真係識到新朋友嘅時候，應該就喺機場我哋集合嘅時候啦，之後自己同自己 group 嘅人集合之後，慢慢等人，咁我哋開始傾偈嘅時候就開始熟絡起嚟，就咁我哋成個 trip 都係一齊玩嘅，所以都係好開心嘅。另外就係一啲我實習期間嘅趣事啦。我第一日去嘅時候有少少緊張，之後有少少 overdressed，因為上海人其實反而好 chill，着得係 T-shirt 牛仔褲就返工就好 chill。咁就有少少 overdress 啦。咁我哋就即刻返到酒店就話唔得，聽日一定要換翻 T-shirt 短褲咁樣，另外一日先去符合翻佢哋 dress code 返工。即係我嘅 supervisor 都有請我食飯啦，即係我走嘅時候都有俾小禮物我，同埋 in general 因為我哋間公司都係用翻英文為主，so 冇話好大嘅語言上嘅一啲出入咯，咁其實都係用翻英文為主。咁喺成個 trip 嘅時候 GC 都有安排好多呢啲參訪，好似美團啊嗰啲我哋平時入唔到去嘅參訪，咁其實我覺得呢啲經驗都幾寶貴嘅。同埋就係上海，佢真係好多嘢玩，同埋好多嘢食咯，比起香港。即係香港有陣時出街，我哋都唔知食咩玩咩好，但係上海就係一出街一上美團或者一上地圖，即係一睇就知道有咩好玩，有咩好食，所以我就覺得呢個都好方便，所以成程喺上海都係好 good trip 嘅。